根據號碼排列啦。跟住落嚟就係2號 Joanne。2號嘅獎可以話係我哋今日嘅大熱門嚟嘅喎，唔知有冇大壓力咧？點啊？入咗5強，心情會唔會平復啲？因為更加緊張啊！攞個咪。好開心見到咁多人支持我，我會更加之努力㗎。你啊，你真係好得體啊，真係。好啦，抽一個信封啊！展示俾攝影機睇。賴宗元，請賴先生發問問題啊！Joanne 你入到位咧，其實真係好替你開心啊！真係緊張，諗住你可能入唔到。Congratulations！ Thank you very much。OK， 不過你唔準喊喎，呢條問題。得 OK。如果大會而家咧允許你將你5強呢個資格咧就交換俾後台一位落選嘅佳麗，你會揀邊一位？點解？而你可以將呢個資格咧留翻俾自己，亦係點解？我覺得我會將個資格留俾我自己，因為我覺得我好有信心喺香港為國家奉獻，做得更加之好，為馬來西亞爭光。我中意有自信心嘅女仔，其實參加選美自信係非常之重要㗎。呢條問題我諗為佢攞咗好多嘅分數啊！嗱，先生，我覺得佢答得滿唔滿意啊？非常滿意，100分嘅答案啊！恭喜你啊，Joanne！多謝，你喺今晚嘅表現相當之好。